因為拍呢個戲之前，其實我都有即係對演戲有啲迷思嘅。其實係咪咁樣嘅咧？即係因為而家我哋爸爸呢套戲嗰個演法唔係大家一般會 expected 嗰種，即係哇好歇斯底里好 dramatic 啊，或者演好多戲啊，喊好多又唔係嗰種噶嘛。即係今次大家都係一個好鬆容嘅狀態去演繹一家人啊。咁大家就係去 be。就係嗰個人啦，即係阿仔就阿仔，我就媽媽，爸爸就係爸爸咁樣。所以呢個係我自己未試過嘅，即係雖然我自己認為演戲嘅一個演繹係咁樣，其實喺香港比較少啲機會去咁樣。即係雖然爸爸都係少少覺得係好沉重啊，但係其實睇完你睇多次咧，即係爸爸去到一個咁極端嘅事例啊，但係佢依然係揾到希望。即係呢個就係導演想喺呢套戲裡面講個訊息咯，即係講人嘅慈悲咯。咁呢個係真係要睇兩三次先可以睇到出嚟，唔係自己買花讚花，係好多嘢睇嘅。應該悲情嘅就唔悲情，應該演嘅就唔演。即係我覺得呢套戲係好特別，即係導演好夠膽去用一個咁嘅方式去做呢件事。有嘅，係啊。咁但係我個信心唔係嚟自個獎啦，因為咁係我代表個獎，唔係個獎代表我啊嘛，所以其實有冇獎都唔會好影響我自己嘅。其實咁你話有獎攞係好開心嘅，因為我嗰日即係聽到我入到圍咧，我已經即刻好多回憶就係如果我要多謝邊個人，多謝邊個人，即係唔係得獎感言啊，係。我真係好想有啲人好想多謝，跟住我諗原來好多人，咁我就覺得好感動啊！真係好感動，就係哇原來其實一路以嚟我並不孤單啊，即係好老土咁講，但係呢個係事實嚟嘅，真係。跟住我係好希望我真係有機會喺一個大家公認嘅正式嘅台度可以多謝呢班人咯，即係我呢個係我嘅心願咯。咁所以唔係話嗰個獎項嘅問題，而係我真係好想做呢件事啦，係啊，係啊。但係我好多謝每一位投我票嘅人咧，真係好多謝，係。點樣睇對手？咪個個都好勁咯，咪因為你喺得金像獎，香港演員全部都好優秀喎，我真心覺得全部啲演技都係好好噶啦，即係冇高低之分，只不過係個角色咁啱係觀眾會比較討好啲，或者認同啲，係呢樣嘢嘅啫。Other than that，冇咩話邊個演技好啲，我唔覺得係咯，我唔覺得係咁大家差唔多嘅啫。其實因為全部都係我都識得嘅，咁能夠同佢哋一齊出席係好開心咯。即係我而家個心情就係嚟緊會準備去個大 party 咁樣咯，希望有得慶功啊，飲下酒咁樣咯。係啊，今次入圍金像獎就非常之開心，因為係完全冇諗過嘅嘢嚟嘅，同埋同到 Martha 伊人呢啲已經出咗道有段時間嘅 artist 喺同一個名嗰度，同一個單元就做得好犀利啊！完全冇諗過呢樣嘢。其實就咁拍套戲對我嚟講已經係完全冇諗過，所以我有呢個提名更加係非常之開心咯。有冇信心？有冇信心啊？有冇信心就冇話有咩信心，但係希望攞到咯，唔會話有信心係我有機會，但係希望啦，希望。其實公佈嗰日我就喺屋企執緊屋嘅，咁係我爸爸話俾我知嘅，因為佢就有睇 live，咁我都冇為意到啦。咁啊佢好密切注視，咁佢就話俾我知，咁我就好開心啦。獨自旅行嗰樣嘢，其實即係我發現原來我演呢個角色咧係演個美好嘅面㗎嘛。但係原來咧，你有幾美好，一伴隨就有啲黑暗侵襲嘅。原來係咁，所以係有啲唔好嘅情緒隱藏咗喺裏面。咁所以係時候係要去發出嚟咯，即係千祈唔好俾自己谷埋喺裏面咯。咁獨自旅行係最好嘅，又唔使麻煩到人，咁咪自己去感受下自己裏面仲有啲乜嘢剩喺落嚟，咪感受下呢樣嘢咯。咁咪自己去咗幾日旅行咁樣。我見你 IG 同 Facebook 話旅行過程中都喺度反思點為之好演員，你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你心目中點為之一個好嘅演員咧？點樣重新出發咧？我都喺度摸索緊呢樣嘢嘅。其實因為拍呢個戲之前，其實我都有即係對演戲有啲迷思嘅。其實即係
覺得係咪咁樣嘅咧？即係因為而家我哋爸爸呢套戲嗰個演法，唔係大家一般會 expected 嗰種，即係哇好歇斯底里好 dramatic 啊，或者演好多戲啊，喊好多又唔係嗰種噶嘛。今次大家都係一個好鬆容嘅狀態去演繹一家人啊。咁大家就係去 be 就係嗰個人啦，即係阿仔就阿仔，我就媽媽，爸爸就係爸爸咁樣。所以呢個係我自己未試過嘅，即係雖然我自己認為演戲嘅一個演繹係咁樣，我自己認為係，但係其實喺香港比較少啲機會去咁樣一套戲同埋一班人同埋一個導演可以俾你咁樣去做咯。咁呢個係好好彩可以遇到一套咁樣嘅戲，可以等我哋可以咁樣去好舒暢咁樣去演繹呢件事咯。咁所以我之前有反思就係究竟要做一個好嘅演員，究竟伴隨啲乜嘢咧？咁就係啦，因為我就經歷咗今次美好嘅已經接收咗，跟住伴隨一啲唔美好嘅，亦都係我嘅一部分嚟噶嘛。咁所以其實你作為演員真係要好去 taste 去品嚐你自己嘅所有內在嘢咯。咁你要 push 自己㗎，有陣時要 push 自己去，即係開心又會開心到點咧，唔開心又會唔開心，即係各種唔同嘅情緒咯，係啊。除咗財經資訊，信報近期加強文化藝術、旅遊、飲食、體育等嘅內容。著名文化人蔡瀾復出撰寫專欄，每逢週1、3、5、6見報，週末版附送嘅風信紙，每期有唔少嘅文化專欄、名人專訪，帶領大家擴闊視野，領悟人生智慧，千祈唔好錯過啊！而家大家可以用38蚊嘅優惠價試閱信報網上版14日，大家不妨喺留言區 click 入連結，快啲訂閱體驗一下啦！我冇問題㗎，我想問你想問我點解要咁做？你做咩？今晚呢度全部都要清場所啦，清場啦！呢個家當喂，快餐店嘅冇屋企咪瞓呢度。我諗係真係香港好多人想抒發下情緒啦。咁嗰個氛圍係咁啦，但係我相信嚟緊都會好多一啲唔同題材，唔係淨係啲4個字嘅電影啊！我相信係咁，爸爸都係2個字啦，係咪？即係雖然爸爸都係少少覺得係好沉重啊，但係其實睇完你睇多次咧，即係爸爸去到一個咁極端嘅事例啊，但係佢依然係揾到希望，即係呢個就係導演想喺呢套戲裏面講個信息咯，即係講人嘅慈悲咯。咁呢個係真係要睇2、3次先可以睇到出嚟嘅。第一次，因為大家好有期望啊，大家好期望去睇奇案啊，或者睇話係咪好似踏血尋梅咁樣有血腥啊？奇案導演啊，哇劉青雲肯定演技大爆發啦！哇唔演嘅，你唔演有冇搞錯咁樣？但係喺我哋業界咧，係簡直係覺得呢個係教材式嘅，即係影帝只示範一次，係睇到就睇啦咁樣，即係直頭係講咗係咁樣噶啦，所以我真係覺得呢套戲唔係自己買花讚花，係好多嘢睇啊！真係應該悲情嘅就唔悲情，應該演嘅就唔演。即係我覺得呢套戲係好特別，即係導演好夠膽去用一個咁嘅方式去做呢件事。我覺得呢樣嘢已經係好值得入場去睇嘅一樣嘢咯。即係唔係下下都要哇好公式咁樣啊！我坐喺度，你話俾我聽啦。你點啊？睇下我學到啲咩咧？即係唔已經可以唔係咁樣咯，可以唔係咁咯。即係大家有2個鐘，大家去經歷爸爸，經歷佢呢個人，同佢一齊經歷呢件事，咁又點咧？因為我哋作為演員，都係大家揼自己入去一齊經歷呢件事，咁所以希望啲觀眾都可以經歷呢樣嘢咯。見到其他電影，譬如好似破地都會上加長版。咁但係假如爸爸都會上加長版嘅話，你哋自己有冇啲可能係個人嘅情節係好想加翻？你有啊，我冇乜咯。係啦，佢有啲喺晒度啊。我剪短咗嗰場，咪就係由鄉村翻香港。我自己就好中意，因為嗰場係好
好淡然，但係好表露到我哋兩個即係由拍拖跟住終於可以結婚，即係好表喺嗰場戲裏面係就係嗰場戲就係定咗呢樣嘢咯。所以我自己本身就好中意嗰場戲，但係嗰場戲就係短咗啲嘅。咁但係導演覺得即係唔使好多嘢好畫出腸咁樣咯，即係有啊算啊咁樣。咁我睇完我有認同嘅，但係因為我自己拍嗰陣時，我知道拍咗幾多啊嘛。咁我點解剪咗咁短㗎咁樣？咁有陣時唔係長就好嘅，咁我係認同佢嘅，係啊。咁呢個就係冇話加唔加長版啊。其實加長唔會係好事咯，即係我覺得，因為導演而家一刻呈現俾觀眾係佢最好㗎啦，其實最好㗎啦，所以我唔會覺得加長版我哋爸爸套戲會係好事咯，我覺得係。因為呢套戲其實係好明顯係喺爸爸個角度出發嘅，咁喺套電影嘅展現就係爸爸角度嘅我，所以都冇咩好再講。如果要再講我自己其他嘅嘢，就係要出另一套後明嘅電影啦，就唔係叫爸爸，所以冇呢套戲係咁。或者每人整翻套，係每人整翻套爸爸媽媽、爸爸之妹妹仔仔咁樣，媽媽之妹妹咁樣。三花。係啦，你會唔會都已經收到好多劇本嘅邀請啊？冇話收到好多劇本邀請。係咯，講講你而家傾緊荷里活最近拍緊一套咯。係咩啊？可以偷荷里活嗰套係套首部劇情片嚟，荷里活首套劇情片。係一位新導演。荷里活嘅新唔係荷里活新，佢哋亂講嘅。香港新導演。嚟緊你讀書 focus 嗰度，會唔會都有衝突咧？定係其實你都係冇啊，讀書都係生活嘅一部分，我最愛學習㗎。係啦，讀書我本飯。最中意做功課係咪？係啊，我係啊。日日最中意翻學。多謝我自己接拍咗呢套戲咯，因為我真係有猶豫過唔接嘅，因為我見到有場戲真係俾阿仔殺嗰場戲，我其實好驚嘅，好驚。但係我嗰刻我又諗點解係啦？我嗰刻就點解我會驚咯？因為其實作為一個演員，你就算你接咗個角色係你要做殺人犯或者做咩，其實你點解佢要去驚呢樣嘢咯？咁呢個係俾我好大嘅提示嚟㗎。點解我有呢個恐懼咧？咁就好快呢個念頭就冇咗啦。但係都真係要克服呢樣嘢，因為我係比較用真做嗰種演員嚟嘅，所以嗰件事對我嚟講係真實嘅。咁我都有驚咗幾日嘅，其實。咁但係冇啦，即係勇敢咁樣去面對自己嘅一啲恐懼咯，係。因為我多謝自己呢樣嘢，我會話多謝細個嘅自己，多謝尋日嘅自己，係啊，唔係因為有冇啊？呢啲嘢係累積㗎。就算我演呢個角色，我會話可能好多嘢都係我平時自己生活習慣啦。做戲就係嚟自生活啊嘛，就係呈現緊一個生活出嚟。呢個就係我好感激我平時好真係有觀察下，有感受下平時做緊啲咩咯，係啊。除咗財經資訊，信報近期加強文化藝術、旅遊、飲食、體育等嘅內容。著名文化人蔡瀾復出撰寫專欄，每逢週1、3、5、6見報。週末版附送嘅封信紙，每期有唔少嘅文化專欄、名人專訪，帶領大家擴闊視野，領悟人生智慧，千祈唔好錯過啊！而家大家可以用38蚊嘅優惠價試閱信報網上版14日，大家不妨喺留言區 click 入連結，快啲訂閱體驗一下啦！